單鏡頭冇錯，隻 Pocket 4真係得單鏡頭。我同大家第一個發現都一樣，就係唔撚係啩。Hello YouTube 我係朋友，今日就同大家玩下呢一隻最新嘅 DJI Pocket 4啦。相信大家平時喺條街度都經常會見到 Pocket 3嘅身影嘅，因為 DJI Pocket 嘅呢個系列個 form factor 其實都真係好方便嘅，細部又有個物理雲台，可以俾到一個好穩定又相對高畫質嘅 set up 你，所以賣到一街都係唔係冇原因嘅。咁今次隻 Pocket 4同 Pocket 3基本上個外觀呢係一樣嘅，都係呢一個條狀嘅設計加個 gimbal，都係用翻呢一個轉 mon 嘅開關方法，甚至大部分 Pocket 3嘅配件佢都係用得翻嘅。重量嚟講，隻 Pocket 3今次係190.5 gram 啦，比上一代係重咗差唔多10 gram 左右嘅。但係電池亦都由1300加到1545個 mAh 嘅。咁今代 Pocket 4咧就冇再跟上一代嘅一個硬膠 case 噶啦，今次咧係用咗一嚿咁樣嘅膠嚟固定你個雲台嘅。咁用咗一輪之後，其實我有少少掛住 Pocket 3嘅嗰個硬膠 case 嘅，因為呢一粒用嚟固定雲台嘅膠呢，其實我係有試過，真係唔知塞咗去邊啦。我突然間我想將隻 Pocket 4袋翻落褲袋嘅時候，我就要揾翻呢粒膠出嚟，如果唔係就會好易整爛個雲台。咁呢樣嘢可能係一個習慣問題啦，可能久而久之我就會慣咗用翻呢粒膠嘅。不過其實有嗰個硬膠 case，你可以放埋嗰啲唔同嘅配件入去。我覺得係幾好嘅，所以唔知點解今代 Pocket 4就冇咗個殼啦。咁對比 Pocket 3呢，今代 Pocket 4個機身個物料呢係有少少唔同咗嘅，咁佢多咗啲紋啦，同埋最緊要係多咗有2粒新嘅 function key 嘅，同埋我肩部後邊呢多咗有4粒接點嘅，呢4粒接點都幾有趣嘅，我轉頭再同大家講下。咁其實呢，然後就沒有然後噶啦，因為呢隻 Pocket 4同隻 Pocket 3呢，遠睇呢基本上係唔係好分到邊隻係3邊隻係4嘅，個外觀上呢係差唔多一模一樣嘅。咁但係今代 Pocket 4個餡呢係有唔同度嘅。咁而家有一粒全新嘅1吋嘅 sensor 啦，個鏡頭都一樣嘅，都用翻一支等效20mm 二光圈嘅鏡頭。咁但係而家呢粒新嘅 sensor 呢可以做到 4K 240格，同埋佢有14級嘅 dynamic range 嘅。咁個畫質其實初步試出嚟係比上一代係好咗少少嘅。咁另外受惠於有呢粒新嘅 sensor 啦，而家咧呢部 Pocket 4係可以做到無損嘅2倍變焦嘅，咁所以 technically 咧而家隻 Pocket 4係有3個焦距嘅，因為你可以用套裝跟嚟嘅嗰粒 wide angle 嘅 adapter 咧，你就可以得到一個15mm 一個 wide 少少嘅 angle， 然之後你乜都唔加就會有一個原生20mm 嘅度，然之後你再用埋個2倍無損變焦咧，你就會得到一個 around 40mm 左近一個 tight 少少嘅一個 angle of view 啦。咁同埋呢個2倍無損變焦咧係可以喺你拍緊片嘅途中係可以進行嘅，你只需要用而家新嘅其中一粒 function key 咧，你一撳佢就會喺拍緊片嘅途中就可以 zoom in， 你再撳一下佢就可以拉翻壞嘅。咁雖然上一代 Pocket 3喺後期一個 firmware 度係有得加翻一個2倍嘅變焦啦，咁但係 Pocket 3嘅嗰個2倍變焦咧個畫質就相對上唔算話真係好好，同埋你需要 cut 咗機 zoom in 咗先可以再 roll 嘅，你唔可以喺拍攝途中係 zoom in 或者 zoom out 嘅。咁同埋今代嘅 Pocket 4咧個 Active Track 就升級到去 7.0 啦，咁所以我唔知同之前個6.0有幾大分別啦，我只可以同大家講就係佢而家基本上喺 tracking 呢方面係一啲問題都冇嘅，佢喺 lock 住我個樣，我行嚟行去嘅時候都係咬得好實嘅。咁講開畫面嘅升級呢，今次部 Pocket 4終於都有一個完整嘅 D-Lock 啦，就唔再係之前嘅一個閹割版嘅一個 D-Lock M 啦，咁有一個再 flat 啲嘅 lock profile， 對於一啲後期會調色嘅朋友嚟講呢，係一定會開心咗嘅。咁但係唔想調色或者唔識得調色嘅朋友呢，你都唔使擔心嘅。
今代嘅 Pocket 4咧係有一大堆嘅一啲 color filter 俾你揀，咁同埋佢一個好嘅 function 就係喺你揀呢啲 color profile 嘅時候咧，你可以揀佢嘅 intensity 嘅，即係例如如果你開晒100% 嗰隻 filter 嘅時候，你覺得佢太重手，你可以拉翻後少少，你可以揀用50% 或者30% 嘅嗰隻 filter， 你就會得到一個少少 stylize 咗嘅畫面，但又未去到話一眼就睇得出你用咗個好重手嘅 filter 嘅，呢樣嘢我係幾中意嘅。咁而家隻 Pocket 4呢啲直出嘅顏色呢，我自己係幾滿意嘅。咁對於一啲日常嘅拍攝嚟講，係非常之夠用噶啦。諗住早排有一日呢，我就約咗啲 friend 去行下山，順便上山沖下咖啡。咁啊順手就要帶埋隻 Pocket 4上去拍啲嘢嘅。諗本身呢都天朗氣清嘅，不過行到一半呢，就開始好撚大霧啦。咁其實平時拍嘢我都慣咗會一抽二掕嘅，咁但係用隻 Pocket 4嚟拍呢，就變得好輕鬆，一路行山一路拍嘢都唔會覺得好大負擔嘅。咁以咁細嘅相機嚟講，我覺得個畫質係出奇地好嘅。諗緊隻 Pocket 4嘅套裝嚟呢，就有一件好得意嘅配件嘅，就係呢一粒燈仔啦。咁其實佢呢，就係用緊我頭先講嘅 Gimbal 後邊嗰4個接點嚟供電嘅。咁呢一隻燈呢，本身自己係唔需要叉電嘅，你只需要將佢磁吸落去個 Gimbal 後邊嗰4粒接點嗰個位度呢，佢就會自己攞到電㗎啦。咁其實呢，係幾得意嘅。嗱，呢一隻燈仔咧係有3檔嘅光暗同埋有3檔嘅色溫嘅，咁隻燈上面就有2粒掣，就係分別俾你控制個色溫同埋控制個光暗嘅。咁其實呢樣嘢我覺得係幾盞鬼嘅，因為其實隻 Pocket 4咧，我相信好多人都係會攞嚟自拍嘅。咁其實有啲時候，譬如我哋喺一啲比較暗嘅環境底下，個 sensor 其實唔算好大嘅情況下，有燈補一補 feel 一 feel 個面口，其實你對於成個畫面嚟講係會乾淨同埋靚好多嘅。哇，其實都真係好光下。哇，好撚光啊屌！咁同埋佢呢個設計，我覺得做得幾好嘅咧，就係你熄機嘅時候咧，佢係會自己熄埋隻燈，同埋佢係唔需要甩出嚟嘅。咁佢嘅磁石係夠力可以 hold 到呢一隻燈係黐實喺隻 Pocket 4上邊嘅。咁講起套裝入邊跟埋嘅另一件配件咧，就係粒 DJI 嘅 Mic 3啦。諗同上一代一樣咧，就係你買個套裝咧係會跟埋粒咪嘅。咁上一代 Pocket 3就係跟隻 DJI 嘅 Mic 2啦，而家隻 Pocket 4就係跟隻最新嘅 Mic 3啦。咁隻 Pocket 4係 support Osmo Audio 嘅，咁就意味住你唔需要吊住隻 receiver， 你直接咧就可以將呢隻 Mic 3連到落你隻 Pocket 4度，咁中間就唔需要吊住任何線啊，或者唔需要插住另一嚿嘢，咁其實係好方便嘅。同埋有一樣嘢我好中意嘅咧，你就可以當呢隻 Mic 3係一隻 remote 咁樣嘅，例如你將隻 Pocket 4 set 咗一個遠少少嘅位度，你可以透過隻 Mic 3上面嘅掣去 trigger 佢 start stop recording 嘅。咁隻 Pocket 4係有107GB嘅內存嘅。咁喺而家今時今日啲 memory card 咁貴嘅時代呢，而家有內存嘅機反而我覺得係比較上實用嘅。咁我基本上而家日常嘅拍攝呢，我都係唔係好使帶 memory card 㗎啦，我都會優先用咗個107GB嘅內存先嘅。同埋而家隻 Pocket 4個 USB-C 頭呢，個傳輸速度係可以去到800 Mbps 嘅，係非常之快嘅。咁基本上依家日常嘅拍攝，我係唔需要再擔心話唔記得帶卡嘅呢啲事啦。所以如果你想要最好嘅畫質同埋操作體驗呢，可以考慮下呢隻 Pocket 4嘅。咁但係呢，如果你想錫住個荷包玩的話呢，隻 Pocket 3係未 discontinue 嘅。而家呢口價嘅 Pocket 3，我係覺得非常之抵入手嘅。咁我相信隻 Pocket 4都會變成我平時一個成日會用嚟拍片嘅一個 device 嚟嘅。咁大家可以留意我嘅 Instagram 同埋 YouTube channel， 相信都會見到好多用呢隻 Pocket 4拍出嚟嘅畫面啦。咁我哋今條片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